大家好，又係我卓瑩。今日我會分享嘅故事就係小紅帽。小紅帽啊，係一個成日都開朗活潑嘅女孩嚟㗎，但係今日就同平時好唔同啦，因為佢知道佢個婆婆病咗啊，所以佢就要去森林嘅另一邊去探婆婆啦。呢個時候，大灰狼聽到小紅帽話要去探婆婆嘅時候，即刻諗到一個填飽肚嘅方法啊！佢就先去到小紅帽嘅婆婆屋企，然後就扮晒聲咁話啦：婆婆，我到咗屋企啦！聰明嘅婆婆就知道，咦？呢一把聲唔係小紅帽㗎噃，一定係嗰隻大野狼扮㗎啦。跟住冇諗過，佢咻一聲就跑咗去個衣櫃嗰度匿埋咗啦。大野狼假扮外婆，瞓喺張床上面，等小紅帽嚟嘅時候，佢就話：寶貝，你行近我一啲啦。小紅帽就問啦：婆婆，點解你今日把聲咁低音嘅？而且個鼻、個口同埋隻耳仔又咁大嘅？跟住大灰狼就話啦：我今日好攰啊，冇力氣啊，你可唔可以扶我起身啊？跟住小紅帽就見到嗰一個原來係大灰狼嚟嘅，所以佢就即刻跑走咗啦。佢就叫樵夫追嗰隻大野狼，跟住佢同埋婆婆都一齊同樵夫講：唔該晒你啊，樵夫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你哋鍾意我嘅故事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啲朋友聽我嘅有型故事啦。拜拜。